一齊讀㗎，見到嘅可以一齊讀。代表亦都係啦，兩個徽章，第一個左手邊嗰個咧就係代表我哋水務署風調雨順。好啦，咁喺右手邊咧就係國泰民安嘅。哦，多謝晒，大家俾啲掌聲佢哋，就嚟自呢個非常好嘅表演啊！係啦，香港少年領袖團嘅醒獅隊伍啊！
好多謝銀樂隊同埋醒獅隊嘅精彩表演啊！